早晨啊，大家好啊！依家係26年嘅3月30號啦。我哋依家去大欖涌郊遊徑啦。其實我依家位置就行5.5公里4小時嘅，即係話我依家就係7點40分，即係話11點40分就會到啦。咁我哋呢度樓梯抬上去嘅，成段都係抬上去噶啦。咁我哋依家就開始出發啦。咁啊，係啦，推住上，因為抬都好多嘅，今日都辛苦團嚟嘅。咁啊，11點40分翻到去。可能都要12點幾啊，好晏啊！好啦，今日都好耐未嚟過，叫4排石啦，我叫做好啦，咁就唔講啦，拜拜。都幾辛苦㗎。我而家唔知幾點啦，不過我喺呢個大草地度上咧，又上又落好多次。今次係好長，不過我都想試下呢條路啫。我知係咁長嘅。咁啊，正常咧，我就喺大樹西下，再有上中間我係想咧，叫佢慳水慳力啲咯。但係想試下呢條路啫，嗰條我拍過片，呢個未拍過啊嘛。咁啊，記錄下啦，係辛苦嘅，你睇下。漫長嘅車，台車啊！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依家係26年嘅3月30號啦，依家係8點10分啦。咁我而家喺個位置咧，呢度就去錦田嘅西鐵站嘅。其實呢邊咧就舒服啲嘅。佢過嚟呢邊個站啊，講緊係去就係喺翻大樹西下上翻嚟一段路啦，跟住沿住山路入去咧。就到呢個位嘅，咁呢一條咧就係頭先我一開始嗰度啦，即係大土地推上嚟，推咗30分鐘啦，其實冇停冇休息過噶啦，真係幾攰啊！到呢度咧都好似好斜嘅，其實係好啦，好耐冇嚟過啦，安全第一。好。我唔敢落住，因為我唔知條路況啊。安全啲，推過啲先得嘅。原來我幾驚嗰啲4排石咧，因為冇人帶咧，始終都安全啲，得嘅全部落到嘅，落到嘅，算啦，都落到呢度啫。我唔敢落啊！我都要安全型嘅第一個人。咁啊，俾你睇睇呢啲路況啊，係落唔到嘅。個飛機拍一段仔啦，俾你記錄下都好嘅。好，睇得通啊！睇唔通嗰啲都係安全型。哦，撞咗咯，幾快！好啦，唔緊要，留翻飛機先。又試下啦，今日只係記錄片為主。呢度即係4排石嘅，依家喺過咗嗰個邊度啊？開始邊度啊？好多都落唔到噶啦，已經。咁又得，好啦，拍完啦，哇，好多路你睇下，係咁要抬上山㗎，其實都冇乜。唔係我踩咗上去喎，踩咗先。記錄下啦。咁啊，唔使推啊嘛，嗰個點都要推上去㗎啦，都幾大鑊啊！
安全第一型啊！哇！睇得通我先敢落，喺呢嗰條梯我睇唔通啊，唔敢落。好啦，要抬咗去啦。好，拜拜。又拍一節啦，呢一節我都唔知邊度嚟㗎啦。咁咧就喺度落啦。咁啊，落得幾多啦？即係就叫間斷拍叫做，我都唔知落唔落到喎。睇下先。OK 嘅。好，得。因為一個人咧一定要注重安全，睇真啲先，唔好亂嚟。係已經唔得啦，已經。哇！今日好多呢啲梯啊，練體能一流啊。OK， 推來啦。又拍幾條路啦。咁啊，全部都係節仔啊。有一段咧會長啲嘅，但係唔喺呢個位置嘅。有風啊，想拍防學拍都唔敢拍。四排四真係幾 Q 辛苦嘅。好彩今日都算好天，有風。係啦，咁啊繼續睇下先啦。嗰個大欖係咪大欖咧？唔知喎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喺呢個位置啊 ，JK 968-816呢個位置試下落下啦，安全第一推下啦。唉，好似都好斜。我最叻就係推啦，唔緊要。係啦，基於安全原因，落車推呢啲我都驚，我唔熟路啊。一陣間有啲板梯突然間一塊一塊打出嚟咧，好似前面嗰啲，喺度有人帶就唔同，因為仲有一個人咧，仲要一個人咧，永遠都係要安全第一型啊！落晒嘅其實係可以，不過你唔熟你唔知，但係唔好咁啦，唔好嚟啦。OK。除非你知路況，好靚啊！我勁到 OK 啊！唔知咩料啊！梗係落車推啦！係咪安全型啊嘛？嗱，邏輯上呢啲咧係得嘅，不過你都要好有把握。我就冇乜把握，落車推啦，好啦，唔齋料啦，拍到呢度啦，繼續。好啦，依家，好大風啊！咁啊，試下落啦。哦，草好落啲。睇先，呢度落喎。跟住點走咧？繼續行落到去，過翻唔到去先，過翻去先。
OK， 睇到條路啦，哎，好，安全第一型，最緊要安全啊！好啦嘛，去到呢度要停㗎啦。OK。2个景别，智能自拍，3、2、1，圆形俯拍。3、2、1，圆形。3、2、1。拍摄已完成，即将自动返航。降落。
唉。都睇到尾㗎啦，落個成個區啦，而家好大風，都就嘅而家大風，都會揸你咁啊，慢慢落，我第一隻就嗱，最緊一個安全嘅係26年嘅3月30號啊，嗰度就係水牛山啦，之後後面就係蒲河山，呢個就係雞公人。都吹完好多，咁樣吹下都片都拍下啦。呢個慢啲。睇得到啊！睇啊！咁啊，個呢唔知咩名，應該有呢啲應該頭先係辛苦啲，依家真係應該易踩嘅。仲有一嚿應該 OK 嘅。爆佢！啊！啊！哇！好叻，好開。OK， 落到。唔知邊度落啱啊？個我個八分。落到得啦。啲人打係幾好嘅事。唔係，行錯路啊！對唔住，我繼續退。行都話爭嘅喎，要過翻呢邊。我話快啲路埋，路又唔識，唔緊要，緊要安全。跌唔緊要，揀跌方跌。呢度咧都得嘅，呢度啊，繼續。呢度去西鐵站嘅，即係我記得㗎，好多年前記得㗎，冇入嗰其實我未行過㗎，嗰條大斜路嘅梯喎，但係我通常行呢啲好似玩啲，有啲難。
唔得就推啦。個電捱得幾耐得幾耐啦，做一嚿電頂住。好，呢度得，一路睇喎行。哇！好啊，好嚟，唔熟路，呢度都未知好啊。哎呀，嗰邊好啲喎，你又揀落邊線佢？唔係呢邊有啲嘢，係啊，呢邊冇，邊啊？冇人帶又爭啲咧。OK， 自由得。我諗住撞上去嘅，當頭先真係殺一殺，撞真撞唔到，仆街！邊啊？呢個位難搞。飞机电量低，电量低，请及时。